大家好啊，又係我做風仔嘅 Terry。今日咧就係12月嘅6號啊。咁今日咧係亦都係呢個嘅香港國際遊艇展喺康湖居呢一度咧係會繼續呢一個嘅展覽。你會睇到咧喺呢個展覽嘅入邊咧，其實係有好多隻船啦係擺喺度做參展。咁亦都話咧喺呢一個行業嘅入邊參與呢一個嘅行業係有好多人嘅，無論佢係船長啦，無論佢咧係水手啦，無論係好多嘅銷售嘅人員啦。香港呢個嘅遊艇嘅發展咧，其實咧都係相當之蓬勃㗎。咁你諗下，咁多人參與呢一個行業，佢哋每個人咧都係已經係考咗我哋呢個嘅2級或者1級嘅遊艇嘅牌照㗎啦。嗱，我相信好多人咧淨係得個2級嘅牌，仲未有1級牌嘅話咧，佢哋有好多卻步嘅原因。咁其中一個卻步嘅原因咧就係個價錢嘅問題啦。不過如果你哋想考1級牌嘅話咧，我哋喺呢個展覽嘅入邊，咁我哋咧就想話俾你聽，我哋呢個嘅1級牌或者2級牌都可以攞到香港政府嘅持續進修基金。咁即係話，你上完我哋呢一個嘅課程，你係可以啦，你個學費係可以咧發還㗎。個詳情究竟係點樣嘅咧？咁歡迎你哋咧係嚟到呢個嘅會場，去到第3條橋啦。咁我哋咧就會揾到我哋，了解一下。嗱，希望你哋咧係透過呢一個嘅訓練，你哋唔單止咧係提升咗你哋嘅資格，咁當然啦，呢個行業咁大，你哋嘅發展空間咧亦都會好多㗎噃。嗱，有時間嘅話咧，就希望你哋咧係嚟到我個 counter 我個 booth 裏邊，了解一下咧呢個持續進修基金點樣幫你哋咧係考到呢個嘅1級牌或者2級牌㗎啦。嗱，到時見下你哋啦喎。哇，你睇下，即係喺個船展嘅裏邊，你咧就會知道喺呢個行業嘅裏邊有幾多嘅人係參與呢個行業啊？有水手啦，有船長啦，係嘛？幾多船長水手喺呢度參與呢個嘅工作 ？sales 啦，賣船㗎啦嚇。係啊。其實呢個船展已經係全中國咧好大嘅船展，所以香港呢個 market 咧實在好大。我哋亦都需要好多呢啲咁樣嘅人才咧，係去喺呢個行業嘅裏邊咧，係去大家發光發亮嘅。如果你哋已經有個2級牌嘅話咧，你應該咧係要繼續嘅咧係去進修，因為而家我哋嘅課程已經有一個嘅持續進修基金嘅資助。既然又唔使自己俾學費，點解唔嚟學啊？喺成個嘅展覽嘅裏邊，我哋嗰個 counter 喺邊度咧？嚟到呢度，哇，好多船啊！千祈咧就唔好淨係咧就轉咗彎就去睇啲船，直行呢度，跟住呢個藍色嘅地氈咧一路直行。嚟到呢度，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嘅展覽入邊嘅攤位啦。見到咧就有資助呢個考2級牌。既然有持續進修基金嘅資助，有政府資助我哋嘅學費，我哋嚟呢度唔單止咧睇一啲靚嘅船。如果你哋喺呢個會場裏邊已經做緊水手，又未考1級牌，又未考2級牌嘅話咧，你哋咧記得嚟我哋咧了解多啲香港政府點樣用呢個持續進修基金資助你哋咧係考呢一個嘅資格㗎。嗱，我今次咧用一隻船咧就作為咧係呢個嘅攤位，咁所以雖然你哋睇船咧可能咧就會係喺嗰邊啦，但你記得嗱，呢度仲有一隻靚嘅船要睇㗎。咁所以睇埋呢隻船，睇埋我哋呢個攤位咧，了解多啲呢一個嘅課程究竟係點樣幫到你哋，點樣投身呢一個嘅行業。喺呢個行業裏邊，你點樣可以咧係慢慢嘅一路去晉升上去。如果要晉升嘅話，先考個資格先啦。嗱，我哋呢個課程入邊咧係分咗做咧係有2級嘅課程啦，同埋1級嘅課程。而我哋呢個嘅所有嘅資料都喺呢張嘅單張裏邊係講得好清楚。記得嚟呢個攤位入邊咧攞呢張單張，然後自己睇下究竟有啲乜嘢嘅課程，政府點樣資助你哋咯。嗱，如果你哋已經係喺呢個行業入邊做咗一段嘅時間，已經係考咗呢個2級牌嘅話，咁你究竟
係咪好想考呢個一級牌？呢個咧就係我哋一級牌嘅呢本嘅教材啦。呢個咧就係口試嘅教材，而呢本咧就係一個筆試嘅教材。嗱，呢兩本咧就係我哋嘅教材。我哋咧就會係用呢個教材咧，係等你哋去考到呢個一級牌。考呢個一級牌，其實大家都會知道會用一啲嘅時間。但係做一個咁專業嘅行業，梗係需要花時間啦，係要去考取一啲嘅資格㗎。我哋呢一個嘅持續進修基金嘅一級嘅課程，唔單止淨係俾口試、筆試你，我哋仲會係有12個鐘頭嘅實習。原來就算講揸船嘅技術都好啦，都有好多嘅進步嘅空間㗎嘛。嗱，喺成個嘅一級訓練嘅裏邊，我哋咧都需要咧係要有一個嘅駕駛嘅實習㗎。咁你可能話，我已經喺呢個行業入邊啦，我已經揸緊啲大船㗎啦，咁我唔需要學實習嘅咁。咁無論點啦，揸船嘅嘢都係易學難精嘅。大家分享一下咧，你嗰個揸船嘅技術都係好事嚟㗎。而呢本咧就係我最新為呢個嘅遊艇駕駛咧去創作嘅一本嘅教材。我哋係用呢個嘅教材去提醒下大家啦。咁然後咧揸船我哋要注意啲乜嘢啦？點樣安全啦？個技術個裏邊有啲乜嘢可以大家可以分享到同埋提升到㗎？嗱，我哋成個課程咧就係22,000蚊，但係政府係可以資助我哋咧係15,000幾，呢個其實咧係俾6,000零蚊咧就已經可以考到呢個咁嘅課程。再加上我哋嗰個嘅收費唔係一次過叫你俾2萬幾啊，我哋係分4期嘅收費，每期只係俾係4,000零5,000蚊。如果你喺呢個行業嘅入邊又想進修嘅話，點解唔嚟呢一個嘅 counter 了解多啲呢？大家好，我係續風姐。如果你哋想輕鬆考個遊艇牌，又想 upgrade 你哋嘅 lifestyle 嘅話咧，關注我啊！